因為有個城市咧，佢每年咧就會增長2%嘅。咁喺1996年嘅年尾咧，佢就有30萬人。咁問你1998年嘅年尾有幾多人？好，咁我哋睇下計啦，就係 the require population，咁即係做多2次嘅增長啦。咁就將30萬就乘1+2%嘅二次方。OK。咁我要計下300,000乘1.02嘅二次方，咁我計到咧係312,120嘅。好，跟住去到 Part Boy 啦，咁就問你咧邊年嘅年尾咧係會 just exceed 啱啱好超過咧呢個33萬咁樣嘅。咁我哋就會 set 個 inequality 啦，就係30萬乘1+2%嘅 n 次方要大過33萬嘅。好，咁首先將呢個除過去啦。咁就會係1.1啦，咁即係1.02嘅 n 次方 greater 定1.1，跟住我哋兩邊 take log 個 n 扯翻落嚟，log 1.1除 log 1.02，咁我計到咧係4.813006,798。咁呢度有個提醒嘅，就係你要 check 咩咧？你呢個咧係正數嚟嘅，咁所以咧除過去個字母唔使調轉，但係你無時無刻都要留意呢樣嘢嘅，喺做 inequality 嘅時間。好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知道咧個 n 咧要係去到五啦，去到五嘅話咧，1996加五咧就係2001。咁所以咧喺2001嘅年尾咧就會 just exceed 33萬。OK，咁所以咧the population will just exceed 330,000 at the end of 2001。好，咁我搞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初中同學嘅話咧，咁我哋點樣做呢條咧？因為你未學 log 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會示範埋初中同學嘅一個方法俾你睇嘅。好，咁我將呢個擺埋一邊先啦。OK，好啦，Part B Method Two 一個 Junior 嘅方法。好，咁 Junior 嘅方法咧就係透過一個叫做trial and error 嘅。我哋去試。好，咁但係試嘅時間咧都有啲 presentation 你要留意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揾呢個叫做1999年啦，因為我哋啱啱計完1998年啊嘛，咁我哋就試1999年嘅。OK，就係 population at the end of 1999。好啦，咁佢係幾多人咧？咁就係將30萬啦，就乘1.02嘅3次方啦。咁呢度咧就會計到咧係318,362嘅。咁我哋就重複呢個動作啦。咁重複落去啊，就計埋2000年同埋2001年，一路計落去。好，咁呢度係我改一改啦。就變咗係2000年咧就係4次方，2001年咧就係5次方。咁呢度就計到324,730同埋331,224。咁呢個咧就啱啱好大過33萬。然後呢度就啱啱好係細過33萬。咁我哋就要寫埋黃色呢個位嘅，係你要 show 俾人睇。喺2000年咧仲未超過33萬，但係去到2001年咧就啱啱好超過啦。咁所以個 require year 咧就係2001年啦。OK。OK，咁所以咧，the population will just exceed 33萬 at the end of 2001年啦。